多。一陣間咯。即係越行越慢係咪咁？你右手邊嗰隻咧就冇電嘅啫，其實。係啊，應該係㗎啦。係啦，嗰隻冇電啫。呢啲換電池咯，用咩電啊？原裝瑞士。瑞士電。係。另一隻咧？一樣啊，幫你搞掂佢。但係嗱，我呢隻咧就頭先講過嚇，過嚟要換個電。而家咩問題你講？頭先講話佢行唔行咧？行唔行就咁樣？啲電池自己買定係？出邊換。一定要原裝先得㗎。係啊。係咪咁解啊？唔係我解，我驚你如果咁樣，驚你手錶有問題㗎咯。驚手錶有問題啊？如果咁講，抑或你幫我換咗先，我如果真係唔得，唔得就換機芯啊隻錶啊。機芯？嗯。換機芯？嗯。佢嘅機芯唔可以拆嘅。冇得整。係。簡單嚟講。係。佢點解咧？佢上邊、下邊全部係塑膠輪、塑膠蓋，係冇螺絲㗎，係一拆就散，係一拆散㗎，係啊，係啊，個芯喎咁樣，冇錯啊！你驚芯幾多錢？咩芯嚟先？瑞士原裝，就照個 number，照 number 跟到 number，跟住機芯咩 number 就配咩機芯。咁好？係啊，呢啲機芯唔貴㗎，佢呢隻錶買嘅就買5000幾係嘛？5000幾其實仲要好多年前買添。丙牌嘅嗰個價值喺度啊，佢成本就係1000-2000蚊啫嘛，明啊，係嘛？呢啲唔貴㗎，唔貴，係啊，大幾百蚊啫嘛。咁你有咩提議啊？你想我換咗機芯咪直情？之前換個電池先咯，好唔好啊？嗰隻就簡單咯，換電池先咯。係啦，試一鋪先咯。係咯，換電池咁啊慳，如果慳得到咪慳咯。可唔可以下次？如果真係唔得㗎，你同我換嘅時候可唔可以跟翻電池價錢出嚟？可以，好唔好啊？我咁樣計可以。女裝嘅浪琴咯。